係咁啱啊！你仲認得我咩？認得，我點會唔認得你啊？點啊？乜原來你住喺呢度嘅咩？我嚟探朋友嘅啫。走未啊？順路車埋你啊！嗯？你有槍嘅？係差佬嚟啊？你做戲好曳啊！邊個要將我哋四兄弟分開就要死！你哋班人簡直癲㗎，黐線㗎！係你哋點着個火頭先嘅。我哋四兄弟出生入死，冇人可以分開我哋嘅。我三個兄弟死咗，你哋三個填翻命，好公平啊！打電話俾嗰個女仔，叫佢出嚟救你。你想引佢出嚟殺埋佢啫嘛？你唔使旨意啊！喂，葉小姐，你係邊位啊？你想 Michael 生啊，抑或想佢死啊？咩話？我唔信你唔出聲。Michael 係咪 Michael 啊？你唔好玩啊！你唔好帶差佬嚟，唔係你就見佢唔到啦。你想見佢嘅話，半個鐘頭之後就去加連威老道對開個電話亭度等啦。唔好理我啊！佢點講都唔好理我啊！佢想殺你嘅咋 Michael，你點啊？係咁啦，葉小姐。你咪亂嚟啊！半個鐘頭之後見啦。喂！你咁樣想點啊？你想搵我引佢上嚟，你唔使旨意。佢實會上嚟嘅，只要佢一上到嚟，我就會啪啪。你冚家鏟！喂，跳落去！跳落去！喂！
Madam 啊，對於今次嘅事件有咩睇法啊？我要同 Michael 報仇。對唔住，佢心情唔係幾好，一陣時同各位傾。你知唔知？我要殺咗佢！你身為警務人員亂咁講說話，係會嚴重影響我哋嘅形象，你知道嘛？俾班記者登咗出嚟啊！我點樣上頭交代啊？我叫咗你放假啦嘛，叫咗你唔好理呢一 case 噶，你完全唔理我打，全無紀律。仲有 Michael 擅自攞走警方嘅資料，即係犯法嘅行為。佢雖然死咗，但係我絕對唔會姑息呢件事，我仲會追究佢喺法律上嘅責任。Michelle，Attention！ 你知我仲未講完㗎，你究竟係咪睇過餅帶？點解知道兇手之後唔第一時間通知我？係咪同 Michael 加埋？收開你！辭職！上頭一日未批准你仲 under 我，你要聽我講 Shut up！ 你當眾侮辱上司！我要你做證人，你寫份 report 俾我啊！嚟㗎咋？見到晒㗎？我都睇到啊！我就咁算數啦。喺1星期前，死者曾經為咗拯救一架民航客機而槍殺2名劫機者。而數日前，中區某餐廳嘅槍戰事件，死者亦有份參與。至於殺害黃小文嘅兇手，究竟同連日嚟幾宗案件有冇關係呢？警方到而家尚未有確實嘅答覆。而本台就呢次事件訪問咗黃小文生前嘅好友。Madam， 你對呢件事有咩睇法呢？我要同 Michael 報仇。葉小姐，有個人叫我交俾你。唔該。所謂冤有頭，債有主。呢個死雜種仔，以為自殺就可以逃避佢嘅罪行，永遠喺地下安息。但係我哋4兄弟係永遠唔會放過佢嘅。我哋要佢死無葬身之地。乜嘢叫做死無葬身之地呢？咁就叫做死無葬身之地啦！山本先生，頭先嘅片段，葉小姐一樣可以睇得到，但係以下嘅珍貴片段，佢就暫時欣賞唔到啦。我知道佢而家一定係好心急，趕緊嚟呢度領翻死雜種仔條屍嘅。
要殺咗佢，我一定要